大家好，好歡迎我哋去23集嘅 Practical Psychology Podcast。我係 Joseph，其中一個 co-host。我哋今日又好開心，我哋有翻兩個 Tracy 同埋 Clover，兩個係好資深註冊社工，喺香港同埋加拿大做咗超過20年嘅社工。我哋今日第三集港人移民加拿大系列呢度，歡迎 Tracy Clover。大家 Hello，好，係大家好，我係 Tracy。嗱，咁咧上一次我哋講過啦，啱啱落步嗰陣時，你哋家人啊，或者係個仔女，不如今日又講下工作啊，因為你做咗咁多年社工、心理輔導喺香港，過嚟之內嗰陣時啊，開頭嗰陣時係點嘅咧？你想 Tracy 講先，我講先，哦，我講先啦，因為好啊，你應該一你講。開始嘅時候你讀書先啦，我冇記錯就咁啊。其實最開初嚟到咧，我都未諗住揾嘢做住嘅，即係最開初咁啊，因為我先生要讀書啦，咁再加埋佢其實都係 remote support 緊香港份工，咁但係即係我哋嚟到嘅時候冬天，咁但係當春暖花開嘅時候咧，咁我就開始試下啊，不如都試下做一啲嘅 part time 啊。咁就未諗住入翻行住嘅，但係都係挨近類近嘅工作。咁後尾咪因為嗰時都仲係 Covid 咧，其實加拿大一段時間咧有好多朋友係冇打針啊，咁所以佢哋大量係唔夠人手，咁啊所以嗰陣時我就相對易啲揾到份 part time，咁都係做翻一啲社會服務啦，咁都係 support 一啲即係有殘疾需要或者有特殊需要嘅成年人，咁就去 centre 嗰度，即係去到一個活動中心去到 support 嘅。咁我大約一個禮拜，我嗰時就係一個禮拜返2日嘅啫，因為始終都係即係啱啱嚟到呢一度啦，咁又有啲嘅適應啦，咁就都係做2日，又要照顧屋企咁樣樣咯，咁就即係都 maintain 咗呢個 status 咧。其實直至到我先生完成佢嘅學業㗎，咁大約年半到啦，咁都係做一個嘅 part time 咁樣樣咯，係啦，嗰陣時喺咁就叫香港你做5日，而家嚟咗加拿大嗰陣時啱做2日，會唔會輕鬆啲咧？嗱，其實咁講，個工作性質真係輕鬆好多，因為始終唔係社工嘅位置啦，其實係叫做community support worker，咁就係啦，即係同佢哋去到玩啊，即係享受下人生啊，leisure time 啊咁多，咁當然有少少照顧嘅，咁但係就唔個比重唔算多，咁啊個工作壓力真係冇嘅，講真，咁啊放咗工咁就即係總之你翻工做嘢小心啲。咁就得㗎啦，即係都照顧佢哋要小心啲。但係放咗工其實就完全放工，就唔使帶任何工作嘅翻屋企咁咯。咁所以係輕鬆嘅。咁但係另一面嘅我覺得即係相對就另一面嘅壓力就係因為要照顧屋企啊嘛，咁就又要即係預備屋企嘅佢哋嘅早午晚餐啦，咁又要做家務啊各樣嘅嘢。我覺得係另一樣嘅壓力多咗翻嚟啦，咁係啦，但係整體都 OK 嘅，上算嗰頭嗰年半 honeymoon 嚟嘅，我都覺得都算係咁咯。哇，咁啊，Clover你咧？我最開頭嚟係讀咗一陣書先嘅，不過後尾好快就因為有 PR 啦，咁所以就即係冇繼續讀。咁我都係最開頭我諗頭9個月度都係全職做媽咪嘅，即係照顧屋企嗯啊。其實我喺香港都係全職，即係大女出咗世，我都係全職做即係家庭主婦嘅。咁但係就因為做 private practice 啦，咁所以好多時即係屋企啊或者 case 係兩邊兼顧咯。如果喺香港就嚇，嗯咁喺呢度就真係即係主力做咗家庭主婦一段時間。咁後尾其實因為其實都真係想做翻 case 嘅，即係想做翻 counseling 嘅，咁所以就開始一路做家庭主婦就開始考牌咯。即係鋪，即係 prepare 定自己啊點進入翻呢一行啊，或者係預備定即係究竟呢一度嘅 policy 係點，開始即係做一啲 preparation 啦。咁同埋因為嗰陣時咧，Alberta 即係 Calgary 咧都仲需要考試嘅，即係如果做社工嗯係啦。咁我知道後尾唔使嘅，
而家又要翻嘅咁，係啦，咁即係總之我嗰年咧係仲需要考試，咁所以咧都要預備個即係個 master exam 咁樣咯嚇。咁其實個 master exam 都難嘅，坦白講句嚇。咁因為即係我諗呢邊嘅加拿大嘅要求社工或者去到 master level 嘅社工，佢同喺香港嗰個工作性質有啲唔同咯。嚇喺呢度係 more clinical 啲啊，同埋對於一啲真係 mental health 嘅知識咧嘅個要求會更加高啲嘅嚇，咁所以嗰陣時都用咗都好幾個月去 prepare 個考試嘅嚇，咁後尾咁好彩嘅，即係考完試咁就 pass 咗，咁其實個牌好快就即係批咗，即係我都算好快，好順利嘅，即係攞呢邊即係加拿大嘅社工牌，咁然後就諗咯，即係除咗即係湊小朋友咁啊，我可以點咧？我又未必入到去，真係好多時間可以做一份全職工咁嘅時候，咁我就開始係 start from 做 volunteer 嘅，係啦。即係喺一間機構度做一個 volunteer counselor 咁樣嚇，咁就一方面就儲鐘啦，因為我哋要儲翻啲喺 local 嘅 hours 嚇，咁先可以咧由一個叫做所謂 provisional license 轉去一個 general license，即係真係一個正式嘅社工牌咁樣咯，叫儲都要儲好似15個鐘嗰陣時。係啊，咁所以嗰陣時就一路做 volunteer 一路儲，咁都係做2日，我唔記得咗係咪2日咧？好似係2日啊，volunteer 係啦，2日定2個半日，我都唔記得咗。係啦，咁就即係一路見，即係俾自己咧 taste 下啲 case 啊，加拿大嘅 case 啊嚇係點樣咧咁然後後尾就因為我先生要即係全職讀書啊，佢都要讀翻書，咁所以我就冇辦法啦，即係我真係要留喺屋企照顧屋企，咁所以就冇做。咁然後到佢真係 ready 多啲啦，咁我又再出嚟揾翻一份都唔係全職嘅，即係主要都係要照顧屋企，咁都係揾翻一份 part time，但係都係主力做 counseling 嘅工，同埋做 mental health 嘅工。係啊，你嗰陣時喺邊度 volunteer 咧？Clover 都係一個華人嘅社會服務機構嚟嘅，都係我後尾就再入翻去做一個 part time 咁啫。呀，嗯，哇！咁我都 Tracy 同埋 Clover 嗯。咧喺嗰度註冊社工嗰個考試，同香港考試係個難度分別係點嘅咧？其實我哋香港就冇考試喎，喺個攞牌嗰度，即係因為你喺大學畢業，咁其實你畢到業成功畢業已經係可以註冊做社工噶啦。咁所以咧嚟到咧，我都需要考，我就後尾不過我都一剔過唔到，因為好耐噶啦，其實都畢咗業好耐啦，咁所以都要再剔咁樣之後咧，先至可以 pass 咯。咁係。重新要揾過晒啲書啦，咁同埋同阿 cover 咁講咯，就係、即係嗰啲嘅嘢係佢會更加 clinical 嘅，係啊，你又要背下啲藥名啊，又要背下其他嘅嘢啊，咁就香港其實又真係唔係行呢個嘅方向咯，因為我哋考嗰個試其實係考美國嗰邊嘅試嚟噶嘛，我哋考美心噶嘛，其實就唔係即係一體嘅，即係同美國嗰個嘅聯繫。都係考佢哋嗰個社工牌嗰個試個制度咯，咁樣咯。嗯嗯係咁考試嗰度佢問你咩問題嘅咧？係咩嘅 categories 嘅問題？其實通常都係一啲 case 嚟嘅，即係一啲 case 嘅 scenario。咁然後可能你要做一啲 diagnosis 啊，做一啲 assessment，佢有啲咩問題啊？會問下一啲即係如果你個 case 係咁，你個入手點係點啊？做啲咩嗯，先啊？個次序啊？咁同埋真係好似 Tracy 咁講咯，問一啲即係藥啊嚇，佢唔單止係精神科藥物嘅嚇，嗯，即係 even 都係一啲心臟科啊，不同科目嘅藥物嗰啲嘅short form 咧，佢都會想即係一個
master level 嘅社工會知道啦，咁同埋都會牽涉都幾多係真係 DSM-5 嘅 level 嘅一啲嘅問題咯，係啦，咁其實我諗同香港好唔同嘅係真係正如頭先講咧，比較 clinical 啲啦嚇。以前我哋唔喺社工嘅層面，如果喺香港，我哋未必需要做到真係好 details 嘅 diagnosis 嘅。係啦，因為呢個通常都交俾即係 psychiatrist 做啊咁樣嚇，咁我哋好少去到咁 medical 同埋 clinical 上邊嘅咯，係。或者題目佢嗰啲 scenario 俾我哋咧，其實幾個答案都係啱嘅，不過佢就要你揀個最合適、最貼切咯。咁呢個就係考 MC，即係呢啲真係即係去考嘅 MC，即係佢你嗰個判準同埋你個分析要好強咯，佢好着重咁樣咯，係。咁 Tracy Clover，你有嗰陣時一落嚟嗰陣時啦，移民過加拿大，咁有冇認識到其他啲嚟咗好耐或者係香港嘅社工啊，或者喺呢邊做社工嗰啲新嘅朋友咧？我呢邊咧，因為我喺呢個鎮仔啊，始終 Kelowna 都係一個小鎮仔咧。其實我最開初都遇唔到喎，即係嚟到嘅香港嘅朋友啦，或者上一代咧，都唔係做社工嘅。咁但係後來就因為我都有 volunteer 喺一間類似新移民中心咁樣啦，喺嗰度就認識到個 mentor。第一個我認識嘅社工啦，咁佢不過係native 嘅，即係本土大嘅，咁就係即係一個外國人咁樣，佢就一個退休社工，咁就佢知我係社工背景，咁我哋就 match 咗，咁就我之後條路點樣行啊，佢又有啲意見俾我啊，咁樣樣咯。咁但係慢慢就係因為喺嗰個嘅中心入面咧，就認識到一啲咧就啱啱嚟咗讀書，嚟咗讀psycho，咁後尾又再讀咗 Master in Social Work 嘅香港女仔，咁不過佢都10幾歲過嚟㗎啦，咁就慢慢就認識多一兩個咯，咁後來就又認識咗個後生仔啦，咁就又係啱啱即係上年嚟移民，不過我都係好得意地，我係通過我嗰個退休社工。佢就話有一個後生仔，其實同你個 background 好類近喎，咁我先至 linkage 到，咁就慢慢，但係溫哥華嗰邊就有嘅，就有少少 network 嘅，咁就有啲朋友都係喺溫哥華，即係搭上搭知道佢原來喺香港以前做咗好耐社工，咁就後尾就我哋就有個 WhatsApp 群組，因為大家都要考試啊嘛，即係大家嚟到，大家都要考試，咁之後問下就我就話即係我都有講，我就講即係我就講咗句話，不如我哋開個群組啊，咁你知啲年輕人好快噶啦，嘭聲就即刻開咗一個WhatsApp 群組，有分註冊後要點做，或者準備緊考試係點咁就開始多少少資訊摸到咯，因為始終有啲嘢你就咁自己睇或者網上睇，其實都唔係好足夠，有時係要 sharing 咧，先至會更加準確咯，咁樣係啦，我呢邊嘅情況就係咁啦。我就冇，我其實係識咗好多喺香港過嚟嘅社工咯，喺呢邊嘅話，即係不論係即係我呢一代移民過嚟嘅社工啦，又或者係可能早我即係10年過嚟嘅社工，但係佢哋都係香港做開咯，就唔係喺呢度做開。咁但係直至係真係開始入機構做 part time 啦，咁就開始識少少咯，即係佢哋可能都係早幾十年前過嚟，喺呢邊又即係喺香港係做開社工，過到嚟又係做得返社工嘅。上一代我哋所謂嘅老華僑咁樣，咁但係都係華人咯，咁放我就，咁我唔係好識到啲 local 嘅一啲嘅社工。咁但係一路見 case 咧，因為即係都會同不同嘅 professional 即係要有聯絡啊，或者即係一啲 case 嘅合作啊，咁就識少少，即係可能佢唔係社工，但係可能 psychologist 啊、art therapist 啊嚇，咁但係都係工作上個合作咯，就唔係一個平時會有好多交流嘅一啲嘅群體咁樣嘅嚇，咁所以開頭都有少少即係考試嗰排啊，或者各樣嘢都有少少
自己搞掂咁樣嘅感覺。因為我係啦，嗰陣時我過嚟我都叫即係未係好多 support 嘅嗰個 moment 係啊。咁我知而家其實都好多不同嘅香港社工群組啊咁樣，咁佢哋會資訊就開始越嚟越多咯。哇！咁 Tracy Clover，你一開頭過嚟嗰陣時都大適應喎。你喺香港做嘢做得咁辛苦，突然之間個 workload 係減少咗，跟住要專注多啲屋企啊嗰啲嘢，個過程係點嘅咧？我對我嚟講，最開初好似放假咁，有一個悠長假期咯。咁突然，即係因為我係全職翻工嘅以前，咁啊同埋就係其實你一定係做到比較夜先收工噶嘛。香港誒好普遍嘅，其實喺香港呢個狀香港做到態。幾多點咧？香港要通常我嗰陣時做到大約7點到咯，即係有時我都盡量準時㗎。其實我盡量準時放工嘅人嚟㗎。咁就我寧願咧，我唔即係我個 lunch time，我盡量盡快食完，快快做完嘢。咁我即係盡量希望準時收工，咁啊快啲翻屋企咯。咁就6、7點到啦。其實我又唔係特別好夜嘅，相對有其他。咁但係就叫做都近屋企嘅，其實個工作地點咁樣咯。咁嚟到就梗係好開心咁樣咯。我都話我啲屋企人都形容我，你好啦，去放假咁樣樣。咁都係嘅，因為我就算做 part time 嗰份咧，即係首先工作壓力又輕鬆啲啦，咁又叫做響翻嗰行啦，類近。咁就我放工3點半，個太陽仲未落山，翻到屋企仲可以同啲細路出去玩。即係其實呢一個嘅工作模式，即係個時間係真係唔錯嘅。咁同埋呢度係好着重屋企噶嘛，即係 family day、family time 咧好緊要噶嘛。咁咪都係享受嘅最開初。咁我都話真係最開初嘅狀態未攞 PR 之前咧，其實係一個 honeymoon 嚟嘅咁樣咯。咁 Tracy 咁樣，你嗰陣時個 husband 咧係咪佢係讀緊書定做緊嘢啊？嗰陣時係兩樣，其實佢就辛苦啲嘅。佢喂啊日頭讀書，夜晚翻工，因為佢係香港嗰份工，係啦咁樣夜咯。晚翻幾多點咧？如果佢翻夜晚其實佢嗰陣時佢就香港翻 part time 嘅，夜晚就我哋嘅夜晚晏晝5點至8點，咁5、5、6、7、8有5至9啊，5至9，4個鐘嘅啫。佢每日翻4個鐘，佢就跟翻香港時間咁樣咯。5點至9點係香港幾多時間咧？朝頭早9點至1點。我9點至1點係啦，即係朝頭呀早啲同事翻工，有啲嘢有咩要做就嗰段時間就傾咯，咁樣咁就自己做啦，咁樣樣咯，係啦。哦咁樣嘅，咁啊 Clover 你咧嗰陣時嘅適應係點咧？我就因為我喺香港其實已經係全叫做主力係湊小朋友嘅，係啊，見 case 只係因為我都係有 case 先翻去見嘅啫嘛，private practice。咁所以嗰陣時喺香港我都係可能工作1日至2日，咁但係嗰1、2日就學你話齋係會做到好夜嘅，即係我可能做到10點咁先走嘅，哇即係我 咁 last 遲啊 case 可能九10點點先見嘅。咁樣嘅嚇，咁就由朝早一路直踩我哋所謂3節咧，就即係早午晚3節咁樣啦，香港講係係啦。咁通常即係翻得工，我就會踩3節咁樣咯。咁然後其他時間就湊小朋友。所以過到嚟，即係對於我要湊小朋友咧，其實我係 OK 嘅，係啊，即係一個好唔需要轉接嘅，係啊。同埋呢個生活模式係我喺香港都係咁噶啦，即係要湊住佢哋周圍去啊，周圍玩啊咁樣。哇係啊，咁我諗過到嚟係更加輕鬆嘅，因為我連嗰3節都唔使咯嘛，即係，OK 嗰啊，三哇節最開頭係啦，咁就就好多時間會真係學 Tracy 話齋，因為好晏先日落啊，我唔知Kelowna 係咪咧？即係如果嗯夏天嘅話，我哋差唔多9點都未日落，一樣係咪啊？一一樣，樣啊？係啊係啊一係啊，樣。係啦，咁所以其實好多時都係喺公園見到我哋咯。係啦，即係基本係上每一日就係落公園啊，即係哇同埋因為我先生都係份工係香港，但係佢就冇
固定嘅工作時間嘅，只要佢做晒就得㗎啦。咁或者可能嗯有時開下會係夜晚，可能即係我哋嘅10點零開下會咁就，其餘就佢 free time。咁所以其實兩公婆就係好似成日都係一齊即係湊小朋友一齊落去玩咁咯。開頭咁慢慢其實我諗係即係真係開始做 part time 嘅時候，咪即係都係一樣咯，即係都係翻工嘅時候，咪先生湊多啲。以前就可能老爺奶奶啊、公公婆婆幫手湊多啲啊嚇，咁但係而家就可能我哋兩公婆大家要有一個協調咯。即係幾時我要做嘢喎，咁你可能要 available 啦嚇，咁或者佢唔得喎，佢開會喎，做嘢喎，OK，咁我嗰日就 available 啦，咁就會多啲呢啲嘅調節咯嚇，咁但係通常都係喺公園見嘅啦，大家OK。係但係對我嚟講咧，就係即係湊小朋友係對我嚟講一個比較大嘅承認，因為以前假手於人啊嘛，大佬咁而家過到嚟咧，就要自己所有嘢要自己湊自己搞啊，咁樣，咁都最開初都有啲適應嘅，其實即係貼身照顧啊，各樣嘅嘢啊，咁樣咯，咁但係都好嘅，其實又幾得意，因為我個大女嚟嘅時候已經4年班。咁我細女係仲係 kindergarten，其實都係一個黃金時間啦。咩都講話，即係你過咗呢個時間，其實就冇噶啦。咁啊，所以都係真係同佢哋多出去公園玩咯。咁啊，踩下單車啊，咁佢哋都中意。我大女中意踩單車嘅，咁啊同佢踩下單車啊。咁個細女就中意玩嗰啲馬騮架咯，好叻嘅。其實咧香港玩唔到噶嘛，不過嚟到玩玩下咧。就即係最開初都唔得嘅，慢慢就得。我覺得呢個都係幾好嘅，呢個因為多公園多戶外活動，其實對佢哋個身心發展都好嘅。再加埋咧，因為香港 ban 咗好多咧千秋啊，咁因為驚有意外啊嘛。其實咧，就算有千秋咧，嗰啲千秋咧都係比較安全嘅，即係有晒即係總之有好多安全措施，其實冇咁好玩，即係唔似我哋細個咧，可能得一塊板咁樣可以揈到好高。咁所以呢度咧。學校就係呢啲千秋嚟㗎啦，咁我覺得都係好嘅，對佢哋一個體能嘅訓練啦，甚至乎都有講嘅，其實對個腦部發展係好㗎嘛，玩千秋咁樣嘅，即係個人佢好驚恐嘅時候，其實如果玩下呢啲千秋係能夠幫佢調節到㗎，咁樣咯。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嚟到可以享受一個唔使錢嘅活動。咁香港有啲小朋友要特登去做治療，就為咗玩嗰個千秋蕩下咁樣噶嘛。但係呢度周街都係嘅咁樣咁咯。哇，咁啊，Tracy 你講嗰陣時喺香港就有工人，咁對比起依邊，如果喺加拿大請個工人要幾多錢咧？對比起香港，其實我就冇研究過，不過因為我覺得我都唔會請得起咁樣咯。我冇諗過嚟到要請工人，我諗請工人有筆錢可以養翻自己啊咁樣咯。因為香港，即係香港其實相對咧如果響作為一個全職嘅父母嚟講咧，請一個工人咧，其實相對係affordable 啲嘅，即係能夠負擔啲嘅。但係呢度嚟到加拿大，我聽嘅啫，都係我哋有一啲西人嘅朋友係會請工人姐姐嘅，咁佢哋應該真係好有錢嗰班嚟嘅，咁樣咯，係咁，所以我就冇特別研究，係啊咁咯。哦，即係你呢個識有啲朋友係會請工人，佢係因為佢打工啊嘛。係啦，係因為嗰個係啦，某一個國籍嘅朋友嚟嘅，咁就佢話佢原來最開初嚟加拿大嘅時候咧，就係喺一個西人嘅家庭做打工，所以後來佢就申請過嚟呢度移民嘅咁樣咯。咁但係嗰個家庭就本身係好有錢嘅咁樣咯。咁我就冇問佢你幾多錢人工啊，各樣嘅嘢，咁我就冇問啦咁咯。哦，哇，嗰個文化個做法都好唔同喎，香港對比較個湊細路仔嘅方法。
其實都係嘅，即係如果以一個雙職父母或者就算有啲係單職父母，即係叫做其中一方做嘢，其實都有好常你都會有個工人姐姐，即係如果你係有多幾個小朋友咧，都會有個工人姐姐幫下手，或者有啲課餘託管啦。咁即係我諗香港嘅節奏係各樣嘢都好緊張喎，唔知啊 Curve 係咪佢都係咁？即係哇，其實都好忙噶嘛，佢哋小朋友翻學啊、補習啊、功課量啊各樣，其實都係好忙嘅咁樣咯。所以有啲嘢真係要揾人幫下手咁咯。我哋就慢啲嘅，本身我哋兩公婆個人都慢啲嘅，咁係所以其實好早期我哋決定有小朋友，我哋都商量過，不如即係我辭咗職佢啦，即係自己湊啦咁樣。咁所以相對地，你即係頭先 Tracy 講雙職父母，我哋就選擇咗即係嗯放下。即係係慢步慢活咯，成個家庭啊！咁我喺香港，我哋其實好多時都係 weekend 就乜都唔學嘅，即係我哋堅持就星期六日我哋就係即係去郊外啊，去 camping 啊，喺香港咁樣，即係盡嗯量係同小朋友去多啲戶外活動咯。咁我哋選擇加拿大最開頭都係因為呢一樣嘢嘅，即係因為加拿大嘅即係 outdoor activities 比較多啦，同埋空間比較大咯，咁所以嗯即係我哋覺得即係真係把握好似 Tracy 講嗰個黃金時期，陪住嗯佢哋成長，咁嗰陣時係咁樣揀咯，係啊，咁嗯所以即係講工人，我哋真係冇用工人嘅，即係一路嗯都係自己湊，同埋可能老爺奶奶啊、公公婆婆幫下手啊咁樣咯，咁所以即係慶幸呢一樣嘢，亦都令到我哋過到嚟嗰個適應會少啲嘅嚇，即係因為已經習慣咗自己煮飯啊、湊小朋友出入啊、陪佢哋玩啊嚇，weekend 就係百無聊賴啊，我哋即係喺個山頭度周圍行啊，係咁喺香港喺加拿大都係咁過㗎啦，咁樣咯，係。咁 Tracy 同 Clover 嗰陣時嚟加拿大之前有冇諗過去第二啲國家嘅咧？嗰陣時係點樣揀加拿大嘅咧？我哋冇，如果我自己，我哋就冇嘅，即係我哋其實嗰陣時香港最 hit 唔係英國就係加拿大㗎啦，嚇或者澳洲，我哋有諗過澳洲嘅，澳洲嘅原因都係因為即係澳洲嗰個郊外戶外嗰個環境比較慢，又係即係相對地嚇，咁我哋其實係想揀一啲即係比較唔會好急生活，即係個節奏好急嘅地方。咁最後我哋揀咗加拿大，都係一來因為個環境啦。本來我哋諗住過溫哥華嘅，係啦，即係最開初其實一路都係諗嗯住過溫哥華嘅。不過溫哥華後尾嗰個樓市真係飆升得太快，由我哋 plan 到我哋真係落實過嚟嘅時候，突然間已經 afford 唔到啦，由 afford 得到變 afford 唔到就喺咁。幾年時間嗰陣時，係係啊，係係啊，幾年裏邊其實真係由 afford 到，覺得 afford 到，都完全 afford 唔到，咁所以就即係後尾就有朋友話啊，不如試下 Calgary 啦嚇，即係相對地生活指數比較低啦嚇，同埋再點講啊，冇咁多人啊，係啦，即係比較安靜嘅一個城市咯嚇。咁所以其實嚟到我哋都覺得係嘅，即係 Calgary 係一個冇咁複雜、冇咁多人，其實好安靜嘅，真係嚇，即係其實即係日落咗之後，其實係好靜嘅一個城市。開頭我哋有啲驚嘅靜到嚇，即係冇聲嘅，可以就話。係係咁但係我哋亦都覺得即係呢種慢係我哋屋企即係一向喺香港想。即係就係呢一種嘅休閒啲嘅節奏咁樣咯，係啊，嗯。我就本身就 plan 去紐西蘭嘅，咁咧就其實都嗯申請㗎啦，申請咗。咁我哋
即係都係嗰陣時有諗澳洲或紐西蘭啦，咁我哋都係想啊紐西蘭冇咁忙碌啊嘛，咁我哋去紐西蘭，咁同埋都有親戚喺嗰度住嘅，咁但係因為 Covid 啦，佢所有嘢都 lock down 晒喎，咁哇，我哋又好想走啦，咁之後就我哋就不如就試下申請加拿大啦，用讀書嗰條路啦，睇下可唔可以走咁樣樣咯。咁啊，final 就又過咗嚟加拿大啦，咁樣咯，嚟咗呢度。咁而呢個鎮仔咧，其實咧，我哋其實又唔係好特別中意戶外嘅人嚟嘅，但係咧又好得意嘅，即係我信神啊，佢又幫我哋安排，又嚟咗一個山明水秀嘅地方啦。相對嗱 BC 嚟講，Kelowna 都係一個山明水秀嘅地方，有山有湖有城咁樣，又好方便。咁我哋又嚟咗呢個大自然啦。咁我哋都好中意嘅。其實嚟到因為我先生好中意踩單車㗎嘛，咁呢度踩單車係安全嘅。咁即係你踩啲路啲車咧，其實都會停讓俾你，即係其實都好小心，因為相對啲人少，再加埋呢度好多人都中意踩單車周圍去，咁變咗嚟咗呢度又好似過另一種嘅生活啦，咁就係個節奏減慢翻啦，咁又多啲健康嘅活動啦。佢香港都有踩嘅，咁但係有單車徑噶嘛，即係車同單車徑係完全分開嘅，但係呢度就係車路隔離就係單車徑，咁但係就即係相對又係都係一樣都係安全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哋都親近咗大自然多啲㗎啦，而家係啦。咁同佢哋去下 camping 啊，咁係去下，即係我哋呢度又有啲三文魚聚居地啊咁樣，我哋又會去睇下咁樣樣咯。咁多咗呢啲活動咁。哦，咁嗰陣時有冇諗過去東岸 Toronto 嗰邊咧？因為嗰邊大城市多啲，城市多啲。我又真係冇諗過。其實咁講，我唔係好，我香港唔係好親近大自然，但係我個人又唔中意太熱鬧嘅地方，太急速步伐嗰啲，我又唔係好中意。所以 Toronto 嗰面係其實冇諗嘅。咁有陣時我哋講笑就不如試下去海洋四省啦，即係 Newfoundland 嗰面咧，再偏遠啲，因為諗住都走啫嘛，都諗住試下啦。咁但係翻到嗰邊又其實我唔記得咩原因係我哋佢有個特別計劃，但係當我哋申請嘅時候，佢個特別計劃咧就冇咗啦。咁所以就咁不如都係用翻讀書嗰條路啦，咁樣樣係啦。但係我識有朋友後尾去咗撩翻命落腳先嘅，咁都係搭上搭小朋友。咁不過都1年後都搬咗去 Calgary 啊，都係咁樣咯，係啊，哦，咁啊。我哋都冇諗過去東岸喎，我哋一心就係諗住去啲簡單啲啊，即係我見好多朋友如果去 Toronto 嗰啲，其實都好想發展一啲事業啊，或者好 concern 小朋友讀書啊咁樣嘅咁確實嗰邊可能即係比較多一啲出名嘅學校啊咁樣咯。咁但係我哋諗嘅時候，我哋即係好簡單，就係諗總之簡單啲咯，即係簡單嘅生活啊，慢啲啊，安靜啲嘅生活咁樣咯，係。同埋應該 Toronto，因為我嗰個退休社工係佢最開初係喺 Toronto 嗰度做嘢，咁之後近呢10年先搬咗過嚟 Kelowna 呢邊。咁我哋一路大家分享下大家嘅工作啦。咁佢都講大家講嘅時候咧，其實 Toronto 嗰套形式咧有少少似香港嘅喎。其實佢個福利制度或者一啲 system 上面嘅相對係似啲㗎。咁因為講咦，其實大家都類近咁樣嘅嘢喎，咁所以我估，因為可能係嗰個步伐快啲啦，因為香港嘅步伐都好快，咁所以佢哋啲嘢就比較接近啲，係呢個係咯，咁哦，咁嗰陣時我搬落嚟嗰陣時咧，因為有好多香港人移民過嚟，會諗過工作嘅需要啊，喺邊個城市會容易啲搵到工嗰陣時，呢個會唔會係一個考慮咧？對於你嚟講話嗰陣時，我哋就冇嘅，好似唔使做咁樣講。其實真係冇好大 concern，即係個即係 career 個 development 嘅嚇，即係一來一把年嚟啦，
即係都一把年紀，即係我哋都係覺得啊，即係唔需要好多嘅即係夠就得啦。咁嗰陣嗱，又係嗰陣時plan 嘅時候都覺得即係如果溫哥華個經濟即係個生活指數比較高，咁過到嚟 Calgary 應該都夠使嘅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冇好大即係諗個 career development 係點啦。咁同埋嗰陣時。即係先生香港個工作相對地叫嗰陣時叫穩定啲啦。咁當然而家大勢大家都唔同晒啦咁即係成個世界嗰個經濟個情況都唔同咗。咁所以嗰陣時我哋即係好單純地就係覺得簡單嘅生活夠即係只要唔使一路使盡晒我哋啲積蓄咁就都 OK 噶啦，即係夠使就得噶啦唔需要太多嘅咁樣。咁所以嗰陣時就真係冇好刻意去諗個 career development 嘅，係啊。咁反而可能生活到呢一刻，咁就真係要諗下啦，因為發覺咦原來成個社會真係唔同咗喎，或者真係即係嗰陣時以為呢邊嘅生活指數低啲啦，咁但係過到嚟發覺，原來加拿大啲嘢都唔平㗎喎成個生活指數原來都真係要花啲力先可以 afford 到㗎喎，咁就慢慢開始要再諗咯，即係再諗我哋嗯嚟緊嗰個 career 個發展係點樣咧咁。嗯。我哋個情況都類近，因為最開初我哋個目標咧就要攞到 PR 先啊嘛，咁就係讀書就係睇邊間學校收就去邊一度住，咁所以我哋嗰時都諗，其實頭嗰年半咧，我哋都係唔好計住啦，呢筆數都算啦咁樣，咁但係當然攞到 PR 後，我就話係其實另一個情況啦，咁就真係。其實係咧個物價原來咁高嘅，即係即使我住到 Kelowna 咧，原來都唔平嘅喎啲嘢，咁就真係慢慢要再即係 develop 自己嘅 career 呢個都係啦。咁但係都慶幸咧，其實因為就算我做 part time，我後尾其實年零後咧，我其實開始已經有啲義工啦，即係做一啲義工，開始再走入多少少個社區，就慢慢 linkage 到認識到多少少唔同嘅人啦。咁當然啦，香港人係一定認識到嘅，咁就呢一度因為都唔係好多香港人啦，咁就而本土嘅朋友其實都認識到都比較多，咁係慢慢再試下去翻行翻社工嗰條路啊，咁或者做翻多專少少嘅嘢，咁就係咁啦，所以都要計劃嘅，咁所以之後咧就考翻個社工牌啦。其實我最開初未嚟之前諗都係嚟到加拿大唔做社工啦，咁做咗咁多年啦，咁樣試下其他嘢啦，咁但係後尾就又覺得冇理由又即係首先第一咧，其實都唔係經濟考慮先㗎，第一就係其實我都讀咗咁多年，做咗咁多年社工，亦我都好中意嘅，其實我好中意呢份工作，咁冇理由唔再做咁樣咯，咁啊再慢慢一步一步再去翻呢個方向咯，咁咯。咁 Fufa Tracy，咁你有冇最早一次係翻香港幾時咧？對上一次？我上年3月翻過，哦，OK，係啦，咁啊，上年3月翻過。我就上年8月翻過，都唔係哦，好耐咁你如果翻香港嘅。嗰陣時，個物價對比呢邊個差距係點嘅咧？而家？嗯，香港都貴咗嘅，即係比起我哋以前即係離開嘅時候，其實香港都貴咗嘅。咁我諗 comparatively 食嗰方面，即係如果要出街食飯嗰方面，咁香港都仲係平好多嘅。即係係啊，係啦，即係如果喺加拿大講緊平均，我諗好簡單咁樣，我哋4個人出去食一餐飯，可能都要50-60蚊加幣咁樣啦。嗯咁可能喺香港其實百零蚊已經好好嘅，100-200蚊其實已經食得好好。係啊，港幣係啦，100-200，三百三百，即係如果50幾-60蚊加幣，即係大約300幾嗯，蚊港紙啦。咁但係如果喺香係港，100-200蚊，其實我哋都食
得好多，同埋我諗香港好哦，多得揀，係啊香港周圍係啊都好多嘢食。咁係啊就算一啲好係啊，簡單嘅嘢食啊，好平，我哋所謂好平嘅嘢食，其實都好滿足咯。我哋成日話翻香港食，其實就唔係食啲咩好堂皇嘅嗯嘢，係食回憶嘅。係係啦，食感覺嘅翻去就，咁所以好多時係食街邊嘢啊，食小店啊，食茶餐廳啊，即係食一啲即係反而係好多好簡，即係好簡單嘅嘢咯。即係翻香港食，係啦，係啊咁就唔係一啲好堂皇、好昂貴嘅食物嘅，反而係。係啊咁你話其他物價咧？誒、我諗因為香港嗰個 choice 好多啊，咁所以有啲嘢係貴咗好多嘅，咁但係亦都不乏有一啲好平嘅商店嘅，咁樣咯，係啊，嗯。嗯係咪啊？我翻去係啊，我翻到嚟其實咧，我等新鮮出爐嘅菠蘿包啊，同埋蛋撻啊，其實真係翻去食呢啲嘢嘅咋。即係茶餐廳咯，茶餐廳呢度係啊係啊，茶餐廳呢度講緊成100蚊港幣一個喎，即係16、17蚊喎加紙，咁就有啲又再貴啲啦。喂，翻到去係貴咗嘅，咁但係50零蚊，哇！好抵食啊！覺得即刻覺得好抵食，咁如就果講即係食茶餐廳，餐廳。其實香港可能貴極都係70-80蚊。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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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咯。所以都係我係第一次翻咧，就啲朋友會請食啲大餐啊咁，但係我第二次我唔使啦，我其實食呢啲就得噶啦咁樣。咁同埋腸粉呢度咧，係啦，我食唔到即係香港嗰隻腸粉係咁樣唔知咯。Joseph 知唔知我哋講腸粉，即係唔係茶樓嗰啲腸粉喎，講緊唔知係嗰喎，啲街邊嗰啲咧，街我邊嗰啲啊，哋叫做即係混醬配魚，腸粉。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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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配魚蛋燒賣嗰啲喎，燒賣魚肉係啦，燒賣嗰啲咧，哇幾 OK 正，諗起都覺得好想食。係就係喺呢咁，邊冇嘅，因為冇即係我㗎冇㗎冇㗎，暫時喺 Calgary 我未見過呢一種咯，係啊，係啊，我有買一啲現成嘅腸粉翻嚟整，不過佢啲皮好即係佢好厚嘅其實，但係好過冇咯，咁咯，自己扮混嗯，醬咯，咁樣咯。係啊，我自己扮係，哇！咁今日非常之好，Tracy、Clover，我哋講到今日先，我哋下個禮拜繼續呢個港人移民加拿大劇集。好，好 Thank 好，you, Clover, 拜，OK。Tracy。拜。